係代表啲咩？知唔知道？係咩啊？代表有啲路必須要你自己行。拜拜。 My bags are packed, I'm ready to go. I'm standing here outside. Bye bye. Hate to wake you up to say goodbye. 水加錢加錢。定係你好快翻嚟，所以唔使喊。眼藥水，眼藥水服務。應該係收你成本眼睛不能。 I'm so lost. 多謝大家，辛苦大家。係啊，知你辛苦啊真係。 So kiss me and smile for me. 拜拜。 Away from me. Hold me like you'll never let me go. 喂，係邊位？ 'Cause I'm leaving on a jet plane. Don't know when I'll be back again. Oh, babe, I hate to go. There's so many times I've let you down, so many times I've played around. I tell you now, they don't mean a thing. Every place I go, I'll think of you. Every 頭 song 4個鐘嘅我，終於可以離開機場走啦，去住宿嗰度。就連呢個華人女仔都問我點解我接完人哋都仲喺度㗎咁樣。 So kiss me and smile for me. Tell me that you're away from me. Hold me like you'll never let me go. 'Cause I'm leaving. landing 之後嘅5個鐘，我終於到啦！我入嚟嘅時候咧，個電視都係開住，以為入出人哋間屋。喺 Nice 嘅第一間 Airbnb 住咗1個星期，我住1樓，樓下係 tram 站，每隔5分鐘就響一次咚咚聲，直至到深夜1點，所以瞓得唔係太好，同埋間屋唔知點解好熱，好彩有冷氣機。天氣報告26度，心諗勁熱，點知落到嚟有風㗎啦，先舒服啦，果然係南法啊！ One more time, oh, let me kiss you. 第一件事係增值交通卡，第二件事係整電話卡。我喺香港買嘅電話卡淨係用咗1日，因為心急加揾屋要聯絡電話，所以咧就即刻整咗法國電話卡。我係用 free 嘅，最主要係唔使住址證明，價錢平，但網絡的確收得麻麻地，超市鋪頭有時候會收唔到。然後就開始揾屋之旅，喺地產中介同網上揾，過程唔容易，主要嘅困難係因為需要工作合約同埋法國嘅擔保人。原來夏天嘅海係唔同色㗎，最近沙灘嘅地方變咗淺藍色，我對比起上次3月嚟嗰時。 Hold me like you'll never let me go. 'Cause I'm leaving on a jet plane. Don't know when 食完飯呢，望過嚟海邊，我心諗呢個咩嚟？原來係超級月亮啦！雖然咁樣睇唔到佢好大個，但係大搞嗰個先令到太陽瞓，有啲誇張。 Oh, babe, Airbnb 我只係住咗1個星期，因為佢 full 晒，冇得 extend，然後 book 咗第2間 hostel。一入到去要拖住20幾公斤上樓梯啊！最崩潰嘅係你打開個 hostel 門口，發現入面仲有樓梯啊！旺季好 full 啊，當時已經冇咩選擇，佢係唯一一個有獨立房，價錢最平，700幾蚊一晚，都係住咗1個星期。其實呢2個星期住宿已經係用咗接近1萬蚊嘅啦。Nice 嘅暑假旺季真係好貴，嗰2個星期我都係求其食，但可以分享俾大家最有記憶點嘅係呢個唔記得咩地方醬汁嘅魚，諗住有飯幾好，但其實係冇味㗎。呢個賣相不錯嘅意粉，但環境係好大風，好多沙塵同植物嘅土吹嚟吹去。反而最好食嘅係呢個最穩陣嘅卡邦尼意粉。初到埗連想買條毛巾都好難買，超市冇毛巾賣，最後喺水上運動用品店或者係家品店見到，成80蚊一條，好貴啊！仲有分享下中咗雀屎，揾屋其實幾彷徨㗎，因為唔知幾時揾到。
中間遇到係疑似詐騙啦，話睇屋要先收10歐，唔啱嘅話再退返。亦都遇到有啲屋咧，去到門口 WhatsApp 業主，佢哋就話做咗出去啦已經。最後用咗2星期揾到屋，但係當時有人住緊，要2個月之後，即係10月先可以入伙。但係因為呢夏天住宿實在太貴啦，所以就決定北上巴黎2個月。我喺地鐵站一出嚟咧，望到呢個，心諗嚇巴黎係咁嘅咩？應該係咁樣嘅嘛，先比較似。夜晚11點半終於到啦，睇下我間房先。噔噔，一入到嚟呢，係有陣新嘅裝修味同埋木味咯。佢呢啲咁舊嘅建築物入面呢，有啲咁新嘅裝修呢，反差好大。仲有我最中意嘅露台，可以用嚟晾衫。帶大家參觀下先，好大啊！呢度有成7間房。一入到嚟左邊呢個係玄關位，但係咩概念？自修室嘅概念。然後右手邊呢就係廚房。跟住喺廚房出邊有2張細嘅梳化仔。然後呢度呢有好多個櫃咯，我見到。但其實都唔會擺嘢，或者係冇咩嘢擺。我見到有啲係用嚟擺嗰啲床單啊、糖豆啊嗰啲啦。呢度又有一個櫃，呢度又有一個廁所同沖涼咧各有2個咯。呢度有第1間，跟住第2間係咁樣。佢最正咧就係咧洗手間咧同埋咧浴缸沖涼係分開。呢個係浴缸，另一個咧係企缸。跟住呢個幾好喎，佢係咧個櫃入邊有花筒嗰啲。擺咗啲清潔用具同埋嗰啲，就係床單枕頭嗰啲。收翻埋先。我咧立到咧呢間房咧係冇人入住，佢有幾間都好似冇人住。但係呢個開唔到燈添。呢個就比我嗰間大啲咯。我懷疑咧係得總共3個人住。我頭先睇咗呢間房，佢係咁樣。呢間房同我嗰間差唔多大，但係我覺得我嗰間好似好啲咯。即係個床係對住個露台。點解冇乜人住呢？我估係因為咧佢一租咧就要租1個月起跳喎，所以可能就冇咩人住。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價錢依家7600左右1個月都幾抵咯。但係因為佢至少租咧要1個月起跳，仲平過 Nice。